Hello， 今日單丁走天嚟帶大家嚟做一做宅男宅仔，就帶大家嚟呢個大阪呢邊，就同大家觀賞一下呢個海洋堂嘅博物館。Let's go！ 咁啊，佢呢個冇話唔俾觸碰嘅，咁我輕輕觸碰一下，對一對比嘅大細。嗱，呢隻係我隻手。今日就同大家嚟呢個大阪嘅海洋堂博物館啦。今日就睇下啲模型嘅玩具，做下宅仔。呢個應該就係海洋堂嘅社長啦。如果有玩開模型嘅朋友仔呢，對海洋堂都一啲都唔陌生。因為海洋堂係出名去做一啲比較精細啦，同埋比較複雜嘅。呢度有個好復古嘅電視喺度播緊社長同埋呢個海洋堂嘅介紹啦。咁一入到嚟呢度正門呢，就係博物館嘅開端啦。咁佢話呢間嘢呢，海洋堂呢，就已經有係60週年嘅紀念啦。我事不宜遲入去睇下。入到嚟呢，就係有好復古嘅味道啦。呢度有一嚿好舊式嘅收錢箱啦。跟住睇下咧，就好陳舊嘅玩具啦、模型啦，呢啲應該就係我哋爸爸媽媽細個玩嘅玩具，甚至乎再耐啲，可能爺爺嫲嫲玩嘅玩具啦。呢邊咧就有海洋堂嘅話事人嘅一啲介紹啦，細個嗰時有畫像啦，又有屋企人啦，咁佢嘅出生同埋長大嘅地方。呢度一路 plan 過去咧，就會見到其實佢最初期會出呢啲咁嘅拼裝模型啊。咁啊，大部分海洋堂嘅嘢咧，好多時候都係比較精細，但係同樣地咧係需要玩家咧佢自己進行呢個組裝啦，同埋上色嘅。咁啊，算比較複雜嘅。嗱，睇下呢個啦，呢個係比較出名嘅，呢個叫做 Bosca 應該係，咁係一個日本比較出名嘅怪獸啦，咁我細個就冇睇過嘅，但係就覺得呢個形象都幾得意，咁就深受呢個日本人嘅歡迎嘅。咁佢除咗出呢啲公仔咧，佢仲會出好多咁嘅情景啦。咁呢啲都係好精細嘅，係啊。咁啊，望下 pan 後面啦，見到呢度有個 IQ 博士嘅模型啦。咁呢啲都係全部好陳舊啊，好有歷史嘅味道。基本上應該就係50、60年代嘅玩具。呢度啊又有啲唔同嘅建築物啦，海洋堂都會比較出名做建築物嘅。咁啊後期會攞比較多呢啲動漫啊、電影嘅 IP， 會做好多其他唔同嘅 IP， 都幾精細嘅。呢度有個 Alien 啦。咁下面呢度咧就我最中意噶啦，堂哥都應該唔少介紹糖水鋪嘅最經常出現嘅物品就係呢個哥斯拉怪獸啦。呢度咧有啲北美嘅 IP 啊，咁都係好好嘅。咁再 plan 落去啦，有呢個航空母艦宇宙戰艦，呢個啦就係 IQ 博士嗰個啦。仲有個哥斯拉嘅情景。呢邊係有啲書籍啦，一樣係堆積如山嘅舊玩具。呢啲妖怪啦、鬼太郎啦，都係咁樣唔同嘅呢啲 IP， 都係比較受歡迎。我哋就一路繼續睇落去啦。呢度繼續有啲飛機啦、戰機啦，有大型少少嘅老爺車、機車。係啦，呢啲就最初期嘅呢啲恐龍，佢就會比較有陳舊嘅味道。咁但係咧，佢又唔失呢個精細度嘅。咁其實即係有啲人中意儲呢啲比較舊式嘅模型啦。其實海洋堂都係一啲唔錯選擇。嗱，你睇睇呢個，呢個就係應該係大概都有60、70年歷史嘅呢個玩具噶啦。佢就係比較初期嘅玩具哥斯拉。咁前面仲有個鹹蛋超人。呢個就後期少少啦，呢個
睇個形象應該係1964年嘅哥斯拉嚟嘅，咁但係睇啲精細程度應該都係舊少少啊。咁後面嗰個鐵皮嗰個咧就應該係舊噶啦，嗰個我就真係我都噏唔出年代。咁啊，仲有啲佢哋好興嘅戰隊啦、傳機啦，就係海洋堂佢比較中意嘅航空母艦啊、戰船啦。一路 plan 埋去，仲會有更多呢啲真係藝術品類嘅模型啦。呢啲真係好花功夫去逐樣逐樣去拼裝啦，逐樣逐樣去塗裝啦，全部都好精細嘅。呢啲就摸得唔掂得。同埋咧，佢哋可以攝影，可以影相，但係就唔可以用呢個閃光燈嘅，因為驚破壞佢哋嘅材料。好啦，我哋去下一個館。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度本館嘅重點啊，呢個係一個重點嘅館，係一個恐龍館啊。咁啊，呢兩隻恐龍咧，就諗起我之前住嗰間酒店，兩個前台嘅哥哥仔。唔係好識講嘢嗰兩個咧，好，咁我哋把聲入去呢個館度探索下，哇，都幾有氛圍感啊！哎呦，哇係真係好勁喎！你睇呢個，應該係1比1嘅呢個霸王龍頭啊，係啦，哇，真係巨大到不得了！即係要親身嚟感受一下先知道其實有幾巨大。咁啊，我可能俾少少呢個空間咁大家睇下啦。嗱，咁啊佢呢個冇話唔俾觸碰嘅，咁我輕輕觸過一下，對一對俾個大細。嗱，呢隻我隻手輕輕掂一掂，咁你見到呢個霸王龍究竟有幾大啊？你睇下呢隻牙，我隻手隻牙仲大過我隻手啊！小朋友嚟同埋一家大細嚟啊，真係啱晒。其實應該真係好震撼嘅呢樣嘢，成件事係好值得嚟睇嘅。咁我不如轉一轉鏡頭對比一下啦。嘿，呢個就係呢隻恐龍，哇！真係巨型得不得之了，根本上成個相機都影唔晒佢入去。係啦，你睇。咁如果真係我哋生活喺呢個年代嗰度咧，所以佢哋叫霸主都真係一啲都冇講錯。好，咁我哋繼續轉翻過嚟呢邊。咁前面呢度兩隻變咗形嘅小魔怪啦，咁就據聞話唔俾食嘢，唔俾飲水，一接觸到就會變成咁啦。咁佢呢啲真係做得好精細嘅，不愧為海洋堂，亦都不愧為係一個博物館啊！咁呢隻我就唔係好記得個出處啦，但係依然咧做得非常之精細嘅，佢係做到呢啲有呢個電影嘅道具級嘅呢個精細程度，都真係好犀利。眨下眼又有一個超巨大嘅3個龍頭，係啦，又嚟同大家對比一下啦。輕輕地掂一掂嘅啫，係啦，係咁大嚿嘅。咁啊，霸王龍同埋一個3個龍，好，又轉過嚟睇一睇，真係巨大到不得之了。哇，不過好在呢隻草食嘅啫，食人嘅。呢度就有呢啲情景，其實我就十分之中意嘅。因為會還原翻一啲景象啦，咁嗱呢度有個史前嗰啲生物啦，除咗恐龍，佢仲有好多已經係已經冇再喺度滅絕咗嘅，咁啊都係比較一啲相對嚟講似三葉蟲啊，似古代怪魚啊，同埋一啲蜥蜴啊咁嘅東西喺度，還有好巨大嘅昆蟲啦，據聞以前啲昆蟲係好巨大嘅，咁裏面仲有少少唔同嘅。呢個鸚鵡螺啦，鸚鵡螺都係活化石啦，喺而家呢個時代。呢度有好多呢啲兩棲類生物嘅，有呢啲好似蛇仔，但係有腳嘅，佢識擒嘅，好似四腳蛇咁樣都幾得意。咁佢個情景做得非常之好。咁下一個情景啦，就有呢個係咪
角龍咧就準備同呢個劍龍打交。咁啊，下面仲有好多其他嘅恐龍仔喺度嘅。呢個情景係一個捕食嘅情景。咁呢度咧就應該係夜晚黑啦。咁啊，會有見到一隻霸王龍追趕住呢兩隻三角龍。咁裏面咧仲有其他一啲細嘅棲息地啦，有好多其他龍仔。咁啊，鏡頭唔知影唔影到，但係肉眼睇咧就覺得都比較震撼，同埋好立體嘅。啊，上面仲有一隻呢個翼龍啊！啊，最後一個情景啦，咁就呢度已經好似話冇晒恐龍啦，咁啊得翻一啲史前嘅動物，就係長毛象啦，開始類人猿出現啦，咁啊仲有啲類似穿山甲啊，咁啊仲有啲呢啲唔知豺狼定乜嘢嘅生物啦。咁喺呢度仲有一條通道啦，可以俾你咁樣行上去睇下嘅。咁啊，既然嚟咗啦，要睇下啦。哇，原來都有一番洞天。佢呢度有個好大嘅場景，咁就係講啲人以前點樣起呢啲路啦，點樣起山路，點樣運輸啲木材啊，點樣利用呢個河流去營運，都真係好有心機。呢度仲有好多好得意嘅嘢啊！原來呢度仲有好多佢哋嘅陶瓷泥娃娃製品。咁啊，啱啱喺條獨木橋上面見到嘅。呢度咧就見到有啲佢哋嘅河童同佢哋嘅神啦、神獸啦。因為佢哋好中意青蛙嘅，發現係啦，唔知係咪有特殊嘅寓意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啦，繼續行。雖然個本咧，哇！啲獨木橋要滑都幾過癮。呢度有啲青蛙啦，同埋呢個河童啦，跟住仲有啲係啦，河童同佢哋嘅精靈，跟住同人類喺度相處，哇，都真係幾過癮喎！呢度值得嚟睇啊，我覺得係啊。呢度海洋堂比較出名嘅就係做呢種神佛啦、武將啊，同埋一啲天神啊嗰啲形象。佢哋做得好精細，同埋嘅比較有翻一啲同佢哋真實嘅雕塑係似嘅一種模型，算做係一個復刻。好啦，咁我哋去下一個館。好，行完大恐龍側根咧，呢個本館咧亦都係我最中意嘅恐龍館。咁佢有一啲好精細嘅恐龍模型啦。咁啊，我懷疑啲應該係成品嚟嘅，係啊，睇上去已經係上好晒色。咁啊，亦都唔算話太過精緻，但係叫做啱啱好咯。咁呢啲就稍為更加一啲細個嘅，咁睇上去可能都係要拼裝啦。我見到呢邊佢都係有啲樹枝嘅件啦，話翻俾你聽個比例啦。咁呢啲就唔俾掂嘅，係啦，寫到明唔俾掂嘅就唔好掂啦。呢啲咧就應該佢哋嘅核彈，佢哋出核彈都好犀利嘅。咁啊，拼埋喺呢邊啦，係啦，啱啱呢紮就應該係佢哋嘅核彈啦，已經係核彈就比較好嘅，上好晒色，咁就即係擺喺桌面啊，或者擺喺自己中意嘅陳列櫃啊，都非常好。呢度有一隻梁龍，好大隻，好巨型啊！咁啊，仲有各種唔同嘅恐龍喺度嘅，咁啊，唔同嘅款式、唔同嘅品種，我都一時記唔得咁多啦。咁啊，自己去考究一下。喺呢度仲有一啲類似博物館形式嘅展品啦。咁其實佢都係replica 嚟嘅，咁但係佢都做得好好嘅。仲有情景啦，跟住下面咧，仲有啲銅像啊。咁係咪真係銅製作嘅咧？咁我就唔係太清楚啦，亦都寫到明唔俾掂，咁我就有啲難以去考究。呢個比較得意，呢個我覺得就有少少中西合璧，係用啲類似齒輪啦，一啲機械嘅形式去整出嚟一個恐龍嘅骸骨。咁呢個應該係一個霸王龍，即係有少少好似 Transformer 嗰隻霸王龍嗰隻感覺。咁總體嚟講咧，
都好有型。咁佢個名叫 Bone Machine 啊，咁啊睇一睇個大頭，同埋聽埋個名俾大家睇下。好啦，咁啊嗱嗱聲睇埋呢個館，我哋又去下個館啦。呢度有隻始祖鳥，咁啊有佢呢個唔知係咪館主嘅收藏咧？有一個樹頭個大樹根喺度，咁我覺得應該係館長嘅收藏嚟嘅，咁咪擺喺度俾大家參觀下。咁呢隻應該係都係恐龍嚟嘅，即係應該係龍鳥之間。咁啊叫做咩名咧？咁我就唔係好識睇佢啲片假字，係啦。咁佢話佢嘅棲息地喺中國嘅，係啦。咁佢都係恐龍嚟嘅。咁啊有羽毛嘅恐龍啦，應該唔知叫咩鳥龍啦。呢一邊就特別啲，呢一邊就都係應該係咪啲館長嘅收藏嚟噶啦？應該就係佢有個河童喺度大嗌啦，騎住一隻青龍啦。咁下面仲有啲青龍嘅一啲手信咧，應該係人哋送俾佢嘅。咁啊有好多唔同嘅書冊啦，基本上都係類似介紹下歷史啊、documentary 啊、自傳啊咁樣嘅嘢嚟嘅。呢個真係睇上係似館長自己嘅收藏品啦，係啦。咁都因為佢冇乜分類啊，同埋有啲雜亂，咁睇上去就真係可能係館長或者員工自己嘅收藏。好啦，我哋嗱嗱聲準備去埋下一個館。呢度臨走望一望埋呢度，呢個係唔同嘅鯨魚嘅雕塑啦，睇上去又好似一啲骨頭整出嚟嘅，又或者象牙。咁究竟係唔係就不得而知。呢個館呢，就全部都係現代公仔啦。有好多新嘅現代嘅 IP， 咁啊有佢哋比較中意嘅呢個北斗神拳啦，因為佢哋應該係做北斗神拳起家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好多海洋堂嘅。以前我細個睇佢哋嘅北斗神拳啲核彈咧，都覺得非常之驚豔啊！尤其是佢嗰個還原嘅程度咧，話啲腦漿砰砰聲爆出嚟，跟住啲拳腳都好似斬瓜切菜咁，真係好犀利。咁啊，另外海洋堂比較出名嘅做福音戰士啦 ，Ava 啦，係啦，咁佢有情景嘅呢啲核彈、扭蛋同埋呢啲景品，又或者呢啲雕像，咁啊呢個就比較獨特啦，係真係如果唔係海洋堂嘅博物館都做唔到呢啲咁嘅造型。而家你哋自己進行補補佢 Ava 嘅呢個背景音樂。就一個比較大比例嘅初號機，暴走狀態之下，咁啊踩咗個使徒咁樣。呢度咧應該就係一個本身1:1大嘅凌波麗，咁仲植咗啲假眼睫毛嘅。咁啊，既然海洋堂啊嘛，海洋堂咁啊，梗係好多海洋生物啦。咁佢哋亦都好中意做呢啲海洋生物嘅，都十分之靚。咁啊，肯定又有繼續有恐龍啦，繼續有仿真嘅生物啦。咁佢哋呢啲情景啊、核彈啊，呢啲都做得好好，好精細嘅。係啦，呢啲隨時可以買返屋企擺下。呢啲就係佢哋嘅動漫 IP 嘅情景啦。咁呢啲都好多時期都會買到嘅，係啦。咁啊，自己上網搜尋下咁啊買返屋企擺下都會覺得好開心。呢啲全部都買得到嘅，係啦。仲有啲村上隆嘅產品。好，前面一隻好巨型嘅 Danboard 係真係攞紙盒做嘅，但係咧呢個先係重點。呢個咧
就係竹谷龍之整嘅真哥斯拉嘅雛形啊！咁啊，佢 design 咗呢個設計啦，咁就電影就用咗呢個設計去拍呢個電影啦。啊，當然唔少得有酒井裕司嘅呢啲哥斯拉製品啦。哥斯拉真係我同阿堂哥都係最中意噶。平成年代嘅哥斯拉啦，1989啦，1995啦，哇，全部都好靚。即係不愧為呢個酒井裕司係日本哥斯拉第一人啊！咁啊，pan埋過嚟呢度睇睇啦，係啦，呢個家伙又出現啦。呢個之前喺東京呢個哥斯拉酒店咧，我已經見過一次噶啦。呢個同樣地咧，都係酒井裕司製作，呢個都好巨大嘅。呢度咧又有介紹啦，係啦，呢度咧佢就可以輕輕觸碰一下都冇乜問題嘅，啊，終於都可以感受到呢個產品，摸一摸，朝一朝成，輕輕掂一掂嘅啫。你睇啲位咧，全部 detail 㗎，真係正。好啦，事不宜遲，又下一個館。呢個中轉館咧就又有好多唔同嘅 IP 啦。有最初期啦，裏面有個 Wonder Woman 啦，又有唔同嘅一啲。應該係60年代或者70年代初期嘅一啲動畫片啊。踎低少少咧，都係有啲特攝嘅怪獸，有金剛啦，仲有呢啲話俾你聽點樣開模嘅，係好早期嘅一啲模型。呢 pair 喺呢邊啊。呢邊就個人會比較中意嘅，其實呢隻都幾巨大，睇上去應該都有50 cm 咁巨大嘅。呢隻應該就係1964年同金剛對戰嗰隻哥斯拉啦。咁佢都係拼裝模型嚟嘅，咁啊有啲透明片，咁啊需要自己去拼裝啦，自己塗裝啦。咁啊呢啲都係海洋堂會比較常做嘅，呢啲就係所謂嘅白模啦。咁啊！而家如果好多朋友仔唔識拼裝同塗裝嘅，好似我咁啊，都係中意買成品啊，因為成品就更好去處理同收藏，同埋賞心悅目。呢個有一個1:35嘅機械人啦，咁我就噏唔出佢係邊個 IP 啦。都有繼續有好多唔同人形嘅海洋堂嘅產品啦，呢個情景都幾靚。咁啊，繼續有好多白模嘅產品，全部都係需要塗裝嘅，非常之得意。咁鏡頭前面呢度咧，就有好多呢啲復古定唔知真係好古舊嘅呢啲糖膠公仔啊！咁佢糖膠係一個技術啦，就係啷出嚟一個公仔而成形嘅，最後就會唔同嘅成色，咁都幾獨特。咁啊，而家好多時候復古啦，都會出翻一啲係按翻以前一種復刻嘅，但係新整嘅。咁所以我其實依家喺度睇咧，我都搞唔清究竟佢係即係有年代感啊，定係好復古嘅。呢個就有隻 E.T. 好啦，入嚟呢個館啦，呢度有一個好大幅嘅立體嘅浮世繪。咁啊，應該都係同海洋同埋航海相關嘅館啦。呢個位你見到一個風帆喺度，咁啊有呢個館長嘅介紹啦。冇錯，呢個館就全部都係講航海嘅。呢啲應該就係大正時代，亦或者係江戶時期嘅出海嘅，無論係打魚啦，定係出海航海打仗啦，佢都係會好精細還原翻呢個木雕出嚟嘅。呢啲就比較成人向嘅產品啦，即係小朋友睇到可能未必會好興奮，但係佢全部都有一個精細嘅程度喺度，咁就都可以嚟感受一下。因為始終佢唔同嘅地方出產唔同嘅 product line，
都一定有自己嘅受眾嘅。哇！呢個佢哋係一個守護符嚟嘅。之前我去過一個海邊咧，咁啊細個好多嘅。佢就話啲漁民咧就會攞住個豬仔掛起身，咁係做一個守護，等佢平安歸來嘅。呢度仲有好多唔知係咪叫木橋定係擺一啲供奉神嘅一啲東西啦，佢全部都係一啲咁嘅小型嘅木橋。咁裏面唔知係擺神器啊，定係一啲神嘅物品啦。咁我又唔係好清楚，都要翻查下歷史先知道。咁同埋樣樣都金碧輝煌，好靚。真係好靚，好精細。呢度一樣啦，有一個呢個咁嘅橋，係啦。我話佢橋，但係人哋可能唔係橋嚟嘅，人哋可能供奉神嘅東西嚟嘅啫，係啦。真係全部都好靚，好精細嘅。好，下聲去埋呢度。哦，呢度就有嗰啲日本刀啦。咁啊，相機影出嚟有少少反光，人眼睇就會好靚。咁仲有唔同嘅武器啦，咁啊全部都係細比例還原嘅 replica。咁啊，通常日本武士有兩款刀啦，一種就腰刀，一種就係武士刀啦。哇，仲有唔同嘅長槍同長矛。哦，原來呢啲長槍長矛咧，高級嘅情況之下咧，佢仲有一個鞘係俾你包住個人嘅喎，都係新學到一個知識啊！仲有呢啲唔同嘅錯啦，叫做係啦，咁係呢啲變相係一啲工具嚟噶啦，咁就唔係武器，雖然都係利刃，但係係工具。有更多唔同嘅工具啦，鋸啊、錘仔啊、刀仔啊。呢度就比較特別啦，有唔同嘅女人同埋男人嘅造型嘅，其實呢啲叫鬼面啦。咁啊，可能係做呢個祭祀嗰時候用嘅。咁啊，會戴住個鬼面具，就可能同佢哋嘅神鬼去溝通。咁啊，跳一花啲神樂舞，仲有唔同嘅呢啲精細嘅木屐啦，佢哋嘅生活嘅用品啊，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佢哋生活嘅用品，全部都係呢江戶時期嘅，幾特別啊！仲有呢度就係佢哋嘅屋仔啦、牌坊啦、呢啲小店面啦，咁呢啲全部都係真係海洋堂先會做到一啲咁精細嘅嘢嘅。咁我覺得都係可以中意嘅，就可以自己買翻屋企去拼裝一下，砌翻一個細細啲嘅情景都唔錯。咁喺呢度啦，呢度啊詭異啲，呢度有各個唔同嘅呢個武將嘅髮型啦，係啦。咁佢原來唔同嘅髮型係分唔同嘅等級嘅。咁啊呢度啊仲有唔同嘅盔甲同頭盔，所以會要按翻啱啱嗰種髮型，因為如果唔係咧，佢戴唔到呢啲頭盔啊，會喐啊個頭。咁啊，仲有佢哋呢啲叫做比較出名嘅刀刃嘅 replica 啦。咁啊，係一啲咩嘅刀刃咧？咁就留翻公眾啊、觀眾啊，佢自己查找啦。係啦，我就唔係太過識，但係就帶住欣賞嘅眼睛過嚟睇。咁啊，最後睇埋呢啲細細啲嘅情景。睇埋呢個情景咧，我哋又去下一個館啦。仲有呢個，佢唔同嘅髮髻咧，亦都係代表唔同嘅職業嘅。咁應該係唔同嘅職業同埋唔同嘅呢個身份咧，就要配發翻唔同嘅髮簪啦、髮髻啦。即係如果真係中意日本歷史嘅朋友仔咧，可以喺度慢慢研究。呢度又仲係一啲特攝嘅，就係佢哋超人啦，有佢哋啲生物啦，仲有佢哋機械人產品，全部都好靚。
咁就太多 IP 啦，我都介紹唔到咁多啦。咁啊，觀眾慢慢 pause 或者慢慢睇啦。哇，呢個都幾犀利，呢個超人。咁仲有佢呢度，佢哋好中意呢個神像，有好幾個呢啲咁嘅神像喺度，巨型啊！聽埋過去睇佢哋啲武將啊、神佛啊啲祭品，全部都好靚嘅，即係不愧係一啲藝術品。呢度咧仲有佢哋嘅比較大型嘅等身嘅雕像啦，全部都係比較巨型嘅，應該係1:3或者1:4。會繼續少不得海洋堂嘅本館嘅嘢啦，整動物啦，恐龍咧又有繼續最多，恐龍製品佢哋真係最多。咁啊，當然有佢哋 IP 授權嘅 EVA 啦，仲有唔同古代嘅龍啦。西洋龍呢啲就叫做咁啊，有 Gamera 同哥斯拉啦，少不免。好啦，又嚟下一個啦。咁最後就睇埋呢個塗鴉區啦。塗鴉區咧就係俾小朋友喺度捏一啲公仔啦。咁捏完之後咧就可以作一啲塗裝，咁就可以放喺呢個展品呢個展廳呢度，都幾得意嘅。咁睇完裡面嘅呢個館啦，咁啊嚟出嚟睇下佢哋嘅模型，呢啲全部都有得販賣嘅。咁都係一啲需要自己塗裝嘅產品，嗱呢啲都係隨時去買得，一樣咁精細嘅。咁啊需要自己進行塗裝，塗裝咗之後咧，就同裡面嗰啲產品係一樣咁靚噶。嗱聲再 pan 過嚟睇下，真係好靚。呢啲樹枝件啦、PVC 件啦，又有透明件啦。呢度啲成品就會變成咁啦，都唔平，係啊，個價錢都唔平嘅，大家自己睇一睇個價錢，但係個精細度就十分之高。有緣又或者有需要嘅觀眾咧，可以過嚟買下嘅。呢度仲有一啲 Kamen Rider，呢個都做得幾好，不過價錢都依然係唔平嘅。咁啊〜按需要入手啦，各位。咁就嗱聲聽埋呢個恐龍，就差唔多完啦。就睇下有咩產品我可以買下，作為一個手信紀念，都係幾好嘅。好，再見。哇！嗱聲同大家影埋呢個出面啦，佢哋差唔多收檔啦。咁啊唔算好大，但係都好多嘢睇嘅。咁啊有各種唔同嘅波雪盤啦，即係扭蛋機啊。咁啊睇埋你最後呢度，仲有呢個陳列櫃都好靚啊，好多嘢睇嘅。好多 Dam-board 啊，佢哋呢度，佢哋嘅出名嘅 Dam-board 盒仔人，以前細個都好中意 Dam-board，最中意嘅北斗神拳啊，唔係我最中意，係佢哋最中意整。咁啊，仲有嗰啲山口嘅可動啊，咁買開嘅朋友都知道係咩東東。好啦，繼續快手影埋，佢哋差唔多要收檔就熄燈噶啦。咁我做唔到咁多 close up 啊，因為真係太多嘢睇啦，太多眼花繚亂。咁啊，大家放慢啲啦。有 EVA 啦，仲有佢哋嘅雕像，哇！呢度有好大個赤力膠，都好精細。好啦，最後嘅最後，影埋呢個超級大嘅恐龍頭。哎呦！就喺呢個恐龍頭呢度 ，T-Rex 原
完美收官。今集嘅節目內容係到呢度啦，睇到嚟最後個觀眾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啊！再次感謝你嘅支持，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你嘅支持就係我最大嘅動力。歡迎訂閱我嘅頻道，同埋順手 follow 埋我嘅 IG 啊！大家可以喺留言區 comment 一下，話俾我聽中意睇啲咩內容。我哋下條片再見。